係需要 roller 咯，但係我冇，需要自己靜靜地喺屋企坐喺度喐下啲鏡，喐下周圍。好啦，唔緊要，但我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即係我 feel 到佢係叫緊我要騰邊個叫緊你啊？身體。犀利喎而家。OK，好，我哋今日就關心下佢，安撫下佢，了解下佢，同佢 recharge。呢個聲會帶翻我翻嚟，即係集中喺我自己。係。跟住即係好真係自己嘅時間。recharge。跟住會又游咗，跟住之後又再翻嚟咁樣。好似好嗰啲叫咩 purify 啊，即係靜咗你自己嗰個思想值點講？淨化咗自己。係淨化咗自己。係啊。等佢 refresh 下。係啊。將唔需要嘅嘢放開佢，將自己拉翻嚟自己嘅中心點咯。嗰個聲係會帶翻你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聲音療愈嘅好處啦。有陣時真係城市人係嗰個壓力，自己都唔知自己去到咩嘅程度。係啊。係啊，就係知道周身唔聚財咯。係呢排我真係。淨係咁樣咯 feel 到，好周身唔聚財，唔知點。咁聲音療愈就有一個好處就係幫你平靜，即係可以好快地幫你平靜到自己咯，唔使靠你自己，又打坐啊，又練呼吸啊。哇！係啊，其實即係唔係都仲未可以，係都未必可以完全掌握到，因為未熟練啊嘛。咁未熟練之前，我哋就哎呀唔得啊，急症啊，咁就用聲音療愈做個急症先啦，放鬆咗自己先啦 ，recharge 咗，等自己可以一路再去挑戰啦。咁跟住就慢慢再練咯，即係唔係話唔練。